我除咗打差司機之外，除開差司機冇得出嚟打，咁我冇得打啦。我冇打好高興啊，我咪周圍同人講咯。最重要係隊咁嘅仆街政府過後，我同安華講入到3人啊，我都想做官㗎，我想做一個官啫。呢個官冇人爭嘅，冇人敢做㗎。我老婆聽到講我要做嘅，去喊㗎。呢個官就係馬來西亞反貪污局嘅總監 MACC 總監，免俾做，我做。我公開講嘅，我就係要做呢個官。呢個官就一般人唔想做嘅，點解呢？因為呢個官好危險㗎。我老婆同我一齊香港咁多年，知道。我講翻啲歷史你聽，1974年香港成立 ICAC 嘅時候，有幾多香港 ICAC 嘅調查員俾香港警察打死？因為成個香港警隊都係貪污，就好似馬來西亞警隊一樣。嗱，我哋呢度係馬來西亞㗎，英國殖民地㗎，香港都係英國殖民地㗎，香港嘅 English 唔會差過佢哋㗎，係嘛？點解香港嘅 pronunciation 會咁渣呢？點解叫阿 Sir？ 我哋叫 Sir，SIR Sir。點解香港叫阿 Sir？ 大家知道班友去 Sir 㗎嘛？香港皇家警察1974年前冚唪唥都貪污。大家有冇睇過10年前有一套片就叫《雷岳探長》，係劉德華做嘅。劉德華就做雷探長，佢個仔係郭富城做㗎嚇。呢個片咧 DVD 揾到㗎，翻版最多7蚊雞揾到㗎嚇。咁就係講香港4大華探長，其中個最大嘅探長就叫雷岳。雷岳正仆街，香港政府成立 ICAC 過後捉到佢，點解釋啊？華總探長，你有5億港元喎！1974年5億港元幾緊要啊？佢諗嚟諗去都諗唔到。佢講：我老婆做雞啊！華總探長老婆同瞓1晚收1000萬，得唔得？我5億探長就靠我老婆做雞，做雞冇開單㗎嘛，所以佢點樣 check 數啊？結果就咁樣俾佢走一咗。雷岳就走去加拿大，其中仲有一個係雷岳嘅頭馬，廣東話頭馬即係雷岳最 fit 嘅馬仔。佢個名叫曾啟榮，曾啟榮可能佢唔知係邊個，我講你聽，佢上網 check 一 check， 曾啟榮嘅仔就係 Superman， 唔係我啊，佢又係 Super， 超級無敵派獎金過百萬當係水銀 Super， 曾志偉嘅爸，曾志偉嘅爸就係香港雷岳總探長嘅頭馬。1974年捉到曾志偉嘅爸嘅時候，有2000萬港紙，所以曾志偉嘅爸走咗去台灣。所以點解曾志偉嘅女叫曾寶儀係嘛？曾寶儀一個香港妹，點解佢嘅普通話講得咁好？一般上香港人講普通話好差㗎嘛。你有冇睇過許冠傑講普通話？這個係嘛？香港特別行政區佢講香港特別神經區咁啊。咁點解曾寶儀曾志偉嘅女一個香港妹？佢個普通話或者係華語 Mandarin 可以講到可以喺台灣做綜藝節目嘅主持人，因為喺香港讀書就經常去台灣探佢外公。嗱，所以我俾你知道㗎，呢個就係香港1974年反貪污嘅歷史。馬來西亞現在就屬於1974年嘅香港。我哋依家嗰班仆街皇家警察冚唪唥阿 Sir。香港當時因為制度壞，個個都做貪官。佢一個從 Cadet School 即係曾偉健啊嚇，當時梁朝偉做嘅 Cadet School 啊，新澤師兄係嘛？一畢業出嚟，佢第一日去行邊？1974年啊，香港警察啊，佢第一日換軍裝，攞個槍出嚟，然後行邊？翻到嚟一除咗軍裝，開屋架冚唪唥有黑錢。然後佢問：邊個放錢喺度啊？邊個錢跌咗喺我屋卡裏邊啊？佢一翻屋企即刻俾人打死。咁咪講佢唔識埋堆，唔識 do。做警察第一日就唔收黑錢，以後佢咪懟嗰啲伙計出嚟，睇到喎？制度壞，一個壞嘅制度，逼使好人要做壞事，好人要做好事都唔得，因為個制度係壞咗嘅，係 corrupt 嘅 system， 人人都要埋堆，唔埋堆俾人打死。所以當時1974年嘅香港嘅 ICAC 有好多俾人打死，點解呢？學廣東話話齋，你斷人財路，如同殺人父母。係咪啊？所以我老婆講邱光耀佢做 MACC 總監，佢真係斷人財路，就真係殺人父母。我老婆喊，我同我老婆講：你走，如果真係改朝換代成功，我送走我老婆，送我老婆香港又好，邊度好，有間聖哥堡就得㗎。然後我做2年，我就着避彈衣翻工。
我翻工地方就 MACC 14樓，周美福跌死個地方。我喺嗰度開間房瞓覺，你有本事就炸死我，炸埋個廟啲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做李光耀嗰套嘢俾你睇。2年時間我就懟緊你班仆冚家產。唔好意思啊，講粗口啊，唔好意思。因為馬來西亞如果要反貪污，就一定要捉啲大頭㗎，你捉啲根佢冇用㗎。大白鯊嘅唔捉嗰啲金芒魚有咩用啫？所以首先馬來西亞要調查3個，我今日公開講個名。第一個就係肥婆，第二個係沙巴嘅首席部長大毛，第3個就係老馬，知唔知我講咩老馬啊？咁多人死唔見你死個撲街老馬。呢3條友我唔話一定要捉佢，我哋先要調查佢。肥婆一定嚟，我等着你回來，我等着你回來。啊，或者唱啲更加現代嘅，你知道我在等你嗎？肥婆你同我哋解釋清楚，究竟你點樣儲錢儲咁多錢，同我哋分享你嘅累積財富嘅方法。然後就拜卯，你知唔知拜卯即係沙瓦嘅壽司姑丈啊？有一個叫沙瓦 Watch 一個 NGO， 捉到個拜卯嘅身家有23個新加坡島咁大，佢個土地啊喺沙瓦邊圈地啊圈地啊有23個新加坡咁大，然後佢嘅財富有46億馬紙，46億馬紙啊！點樣做啊？你老婆做雞啊？即係捉到嘅時候，大佬點樣解釋啊？我老婆做雞啊，次次俾條毛佢咁啊，千萬啊，係咪啊？嗱，你睇下，好快嘅。如果馬來西亞5月解散國會，6月選舉，100日時間，我哋能夠改朝換代。你俾機會你自己，即係俾機會我，俾機會下一代，我哋做一個乾淨嘅馬來西亞。Malaysia Young Plus， 然後我邱光耀做 MACC 總監，2年時間，我懟人乜仆街。我老婆辛苦啲唔緊要，你睇啦。我哋未正式做政府，我老婆已經開始出嚟賣 DVD， 講你面對群眾，係嘛？有咩好驚啊？上一排咪風頭火勢，我被逼道歉嘅時候，我媽仲講邱光耀，今年龍年啊，佢屬狗㗎，今年犯太歲，阿媽幫佢攝太歲就大步攬過㗎。我同阿媽講，阿媽，我信耶穌㗎，阿蘇哥照我㗎，唔使攝太歲㗎。我老婆仲好笑，老婆講，光耀，我哋而家同行動黨做咁辛苦，1個月我最高紀錄有26場，1個月26場，最低我15場，即係平均兩日我要講1場，唔係呢度講我全馬周圍走，揸車飛嚟飛去。我老婆講呢排俾人屈，道歉2次，不如我哋休息啊，我哋停10場啊，我哋去散下心，翻香港行下。我同我老婆講，老婆，你有冇買肥婆嘅 handbag 啊？你有冇買肥婆嘅氈氈啊？你老公我有冇買戰鬥機買咗 engine 啊？我哋有冇份去買潛水艇嚇？唔可以潛可以浮啊！我有冇份推揸冥夫我哋啲死咗佢啊？肥婆個 C4 炸彈有冇借俾佢炸死嗰個蒙古妹啊？冇啊嘛，咁使乜驚嘅？係嘛？食得鹹魚抵得渴。北京話講咩？人在江湖飄啊，男人不挨刀啊，嘿，係嘛？一樣照出嚟，劉永山今晚請到我，一樣你未驚喎。大家俾啲掌聲我老婆聽下。所以講翻正話嗰個撲街，馬來西亞如果冇MACC 轉型成為香港嘅 ICAC， 我哋永遠冇辦法能夠處理班撲街。所以如果真係有一日我做 MAC 總監，我會調肥婆上嚟，然後同肥婆講：你肥騰騰小心行路，跣親14個跌鳩死就唔好意思啦。因為你知啦，個肥婆好嘢嘛，肥婆又可以打白邊燈係嘛？你信唔信肥婆打白邊燈啊？佢仲可以教兒中會點樣打白邊燈隊咁簡單係嘛？有冇搞錯啊？我接受唔到㗎係嘛？我諗嚟諗去，我話兒中會去見佢啦 ，before 佢打白邊燈之前就見一見佢，俾佢攬下。
攬下就打得嘅咩？冇嘢㗎係嘛？攬下咁打得咩？同阿接成晚攬住對阿接打仲好，大佬係嘛？我諗嚟諗去，肥婆有咩秘訣？佢叫影蛋，佢叫阿李宗偉唔好睇啊影蛋嘅眼神就可以減 special 佢就會贏。我諗嚟諗都諗唔通，結果終於俾我諗通。我今晚同你講，你知點解？但肥婆真係好難得㗎，肥婆真係親自去 stadium 嚟支持阿李宗偉打影蛋。佢就病喺個角落頭，然後帶住佢啲戰戰合硬10隻帶晒，又叫燈光照佢就燒下影蛋嘅樣，殘佢眼咯。話咁阿 Splash 咪贏咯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咁嘅咁，佢點解咁好嘢嘅肥婆啊？打日變得你都得。所以如果真係我哋換開政府，我邱剛要做 MACC 總監。我就要唱一條歌俾佢聽，我今晚先唱俾大家聽先。呢條歌係我讀大學嘅時候好出名嘅，可能大家聽過台灣嘅歌手叫做耶利亞女郎係邊個唱㗎？童安格啊，大家有冇聽過啊？耶利亞女郎啊，今晚我唱一唱個歌啊，個歌就叫做羅斯瑪女郎啊。很遠的地方有個女郎，名字叫做羅西瑪。有人在傳說，她的金金一顆就要幾千萬。如果你得到她的擁抱，你就永遠活下了。為了這個神奇的傳說，我要努力去提報。羅西瑪，肥婆羅西瑪，羅西瑪，羅西瑪，肥婆羅西瑪。我一定要抓到他。廣東人話齋，正所謂天地有正氣，就肥婆須收尾。就等幾時？等時辰到啫，係嘛？100日選舉，我哋真係做開政府，我哋有派咁多福利俾老人家，我哋有冇啲上去拖唔使收錢。咁我哋國家財政從邊度攞翻啲錢嚟啊？邊度抽翻啲水嚟啊？嚟捉肥婆咯！肥婆啲戰氈攞出嚟咯，充公佢咯！肥婆一個戰氈賣2400萬，係嘛？你知唔知我哋華僑嘅領袖最近曾蔭權有計過條數？阿威家想 cut 人哋啲華僑領袖嘅福利，一年慳埋慳幾多啊？慳1700萬，幾陰公！領教華小老師係人類靈魂嘅工程師，係嘛？你俾到人哋又冇呢個產假，係嘛？又冇補水，又冇 OT， 大佬好陰公㗎嘛！慳埋啲陰質錢俾肥婆買戰氈，係嘛？肥婆一個戰氈就2400萬，我當佢令吉。你 cut 嗰啲臨教嘢1700萬，你不如 cut 肥婆一隻手指出嚟仲好啦。肥婆我哋咁驚回教黨好公好多咧，因為佢斬佢哋貪污嘅手斬出嚟㗎嘛。你知差司點解咁驚好官好多咧？佢將產治法，你知點解咧？因為回教產治法講咩？你左手偷嘢就斬左手，你右手偷嘢就斬右手。差司呢個條屌揈，你偷乜嘢？所以梗係驚啊，係嘛？101屋啫喎，大佬斬佢仆街啊！嗱，講完肥婆算係第2個仆街啫，我講第3個仆街，第2個人嚟㗎。呢第3個仆街係咩名咧？客家話叫做馬里薩，馬來話叫做沙里薩，知唔知邊個啊？鐵線公主啊！知唔知咩叫鐵線公主啊？鐵線公主老公係咩名啊？牛魔王啊！佢老公養牛㗎，幾把炮啊！養牛養2億5千萬唔使死啊，係嘛？嗱，正話 Tony Paul 都講咗好多養牛，今日我就唔講養牛啲古仔㗎嚇，我講翻 Charlie 啲衰嘢你唔知嘅。喺 Facebook 回教黨踢爆佢，你知 Charlie 馬里薩買一個 bra 幾錢嘛 ？bra 16000蚊一個 bra。哇！佢個 bra 唔知係咪雙金啊？好彩佢老公養人啫，係咪？佢唔係牛啫，牛有6粒，唔知幾錢咧，大佬。睇到嘛？
性。人點可以貪得咁緊要嘅？嗱，我係一個 historian，I'm a historian。historian 唔係代表歷史話我係歷史學家，唔係。中文翻譯我叫歷史學者，因為我博士係攞歷史學嘅 research。歷史學我讀開成差唔多10年啊，從我嘅 first degree 一直讀到去我 PhD。歷史學教識我4個字，最後得4個字。今晚15蚊收嘅最長飛咧，就同你分享個人生智慧4個字：通透人性。通透人性，即係睇穿人性啊！因為歷史學就總結所有帝王將相、中古今外所有皇帝將軍成功失敗嘅歷史，所以歷史學者就睇穿人性。人性就係乜呢？就係人如果有樣噏面，佢覺得佢自己好 Q 巴閉，晏啲你買嘅16蚊，佢就買16000蚊嚟戴。呢個就係人性。就好似肥婆冇咁嘅身材，佢 show 唔到出嚟，所以佢就要咩呢？就要買 handbag， 要買折。陳水扁嘅老婆坐輪椅，所以有自卑感。佢老公做總統咧，就要穿金戴銀，平衡翻自己心理。明唔明白啊？難啲，我做一個比喻嘅，比如你老公好有錢，好似個肥佬阿接哥咁啊，唔係貪污嘅，老公做生意做翻嚟㗎，買咗一個15000蚊嘅 handbag。即係45000蚊馬刺嘅 handbag 俾你 ，Andy， 你老公咁錫你，買咗個 handbag 俾你，你個45000蚊 handbag 會唔會喺屋企自己帶啊？屋企掃地帶 handbag， 或者屋企炒菜，或者洗衫 handbag， 會唔會啊？你一定攞出去送禮俾45000蚊啊，有唔有啊？我都幾錫喎，呢啲人性。所以你睇中國報，每一年毛統開大會，就有毛統婦女組，所有先開會咧就中國報嘅封底彩色畫頁。中國報記者就好歸難去影班撲街，嗰班撲街冚唪唥中晒招。依家我剪晒啲報紙，個毛統婦女組領袖、部長夫人冚唪唥攞 handbag 出嚟演嘢。中國報講：個個都演嘢。香港 ICAC 有一個條例，你個財產同收入不成正比，唔可以解釋就充公。嗱，班撲街到時我揾中國報紙啦，Andy 嘅 handbag 邊度賣㗎？睇到嘛？呢個係人性啊！陳水扁老婆如果就收咗人哋嘅黑錢，收咗人哋嘅珠寶，佢自己喺屋企帶俾陳水扁睇，可能今日陳水扁唔會坐監，因為人踢唔爆佢嘛。不過陳水扁老婆就係咪養晒出嚟，肥婆就養晒出嚟。Andy 你唔好笑啊 ！Andy 如果老公俾嘅45000蚊都養㗎，呢啲係人性嚟㗎 Andy 啊！睇到嘛？人性嚟㗎，所以我老婆點解我要擁佢出嚟賣 DVD 咧？我俾佢接觸群眾，唔可以嬌生慣養，呢啲叫磨練係嘛？老婆聽到嘛？好㗎，我講完咗3個女撲街，就輪到講男撲街啦嚇。第一個男撲街我要懟嘅咧，就係嗰個土拳嘅 Ibrahim Ali， 唔係莫麥阿里啊 ，Ibrahim Ali 知唔知啊？我博格山個撲街硬啲嘅，好似有個博格山個撲街㗎嚇。個撲街衰乜嘢？最近衰一單啦，過年人哋俾紅包，希望利是事，嗰班友就大吉利是，俾白包係嘛？有冇搞錯啊？你今日第一日出去搞政治啊？你唔知道民族之間嘅敏感啊！如果行動黨我哋下年禮一開 open house， 我哋請馬雞同胞一齊嚟同享共歡，我哋請人食叉燒包得唔得啊？蝦餃燒賣同燒肉得唔得啊？加埋芙蓉燒包嘅得唔得？梗係唔得啦！你咁樣真係製造咩民族矛盾，大家互相猜測，係咪啊？民族之間關係緊張。嗱，呢個撲街真係大吉利是送白包，睇到嘛？然後呢個就係肥婆支持嘅組織，因為肥婆最近俾人知道去參加佢嘅籌款晚會。嗱，J 你唔好玩嘢啊！你前面講殺都咪幾次啊？啱尾你叫佢老婆參加呢班撲街嘅啲講白包宴會，係咪啊？我講到殺都咪幾次我就滾，岔開少少話題。今年1月9號安華無罪釋放，佢哋屈安華叫雞。屈安華搞屎忽，結果法庭宣判1月9號安華冇事，係嘛？咁安華冇事，
咁嗰個比安華雞奸嘅晒夫，佢個屎忽係邊個插嘅？呢個問題就要問啦嚇！我諗係咁，佢都諗唔通，諗係咁，佢都諗唔通，結果又俾我發覺諗通咗，原來係納吉同個肥婆用實都未出嘅手指插佢。係咪啊？我哋激手咁插人㗎！點收佢15蚊啊，大佬！嗱，講翻另外一個男仆街，嗰男仆街就係我要懟冧佢嗰個差 CD， 差 CD 特別賤格。點解咁賤格咧？嗱，我人人都唔打，我偏偏揀佢打，因為好多行動黨嘅同志都係大家嘅人啦，人性啊，講翻人性啊，超越黨派㗎，人人都希望打個安全區。填名冇填錯 A 字 unspelling 冇 spell 錯係嘛？而家咁嘅政治風勢應該係可以做 YB 嘅，人人都揾安全區。不過我唔係普通人，我係超人。普通人揾安全區，我超人就偏偏揀危險區。我公開宣佈我要打差 CD， 有好多行動黨嘅高級領袖我講：邱光耀做咩咁傻啫？你冇表態啊嘛！你而家周圍去遠講你名咁紅，到時林冠英俾翻安全區打你咪做 IB 咯。我講呢啲係一般人諗法，你哋都唔識我已經係着底褲出邊嘅超人嚟㗎嘛！你唔可以用一般人着底褲入邊嚟理解我，我啲境界好高㗎，大佬係嘛？我偏偏要揀個撲街嚟打，點解？因為個撲街講我邱光耀佢講粗口有道德瑕疵。我講我道德瑕疵，我認㗎，我有時係會講粗口。不過你拍鹹帶，佢道德破產，係嘛？你道德破產嚟懟我道德瑕疵，而且我從來都冇講去撲街冚家產。坦白講，我今日用啲時間嚟澄清一下，去罵話周圍去報警，講我邱光耀鬧蔡司機個人撲街冚家產，蔡司機又講你怎麼可以詛咒我？我邊度有詛咒你啫？坦白講，我未見過差司機，真係未見過。我喺電視機見過，報紙見過，真人冇見過。我從2001年我喺香港讀書過，喺大學，我差唔多10年翻嚟，我冇見過個撲街嘅。我同個撲街又冇恩怨，又冇賭麻雀，冇爭麻雀數，我又冇同佢同溝一條女，冇同一間酒店開同一間房。我點解咁恨佢咧？係嘛？所以我唔會用粗口問候佢㗎喎。嗱，我講過乜嘢？嗱，你唔信你可以自己買埋個 DVD。呢個有一個納吉抽到嘅實都梅里斯嘅獎咧，有一堂車送俾大家嘅 WKX 4745係 Vida 㗎，唔該佢收獎啊嚇！咁樣就講到邊度？講到撲街嗰邊啦。講到我從來同你冇私人恩怨，你睇翻我一個大，我公開講過乜嘢？我話大家喺下一屆大選用選票令到國陣呢個政權撲街冚家產。即係俾國陣撲街，撲街知我 ，falling on the street， 冚家產即係成個黨死晒咯。即係呢個字眼係廣東字嘅，不過如果用得比較文雅啲嘅馬來文咧，就叫咩啊？就叫做巴里山屎花 ，SIFAR， 屎花唔係屎忽，有冇搞錯啊？大家讀過書，屎花就係領都係嘛？因為呢個就係咩啊？呢個就係雪州嘅毛統先講嘅。2004年你講咩啊？我哋要俾笨棒更屎花。即係俾笨棒間冚家產，即係俾反對黨冚家產，我就學佢講啫嘛。不過我買文唔好嘛，我香港翻嚟我講廣東話咯，即係罵話民政同埋國陣冚唪唥撲街冚家產。所以我從來冇鬧過差司機，佢就 twist 我，扭曲我嘅講話，日日都講話我講佢撲街冚家產，覺得自己好似有憂鬱症咯。哎呀，成日我撲街冚家產，我就撲街冚家產咯。咁我如保記者，我識有間警方問講，究竟罵華嗰班友報警係咪真係講我話去撲冚家產？佢話係啊，我哋做記者，我哋現場有記錄個 press conference 㗎。我做記者，我仲問添，究竟罵華領袖你講邱光耀講乜嘢啊？邱光耀就講蔡司你撲街冚家產咯。你可以再重複一次嘛？蔡司你撲街冚家產咯。咁即係罵華講啫，我都冇講，係嘛？我都冇講，馬清班就一直講係嘛？我點解要就佢啫？我就講㗎咋，因為 Tony Powell 分析個賣沙就快破產啦。如果賣沙2019年真係破產，你嘅 EBF
冚唪個桑就會咩？鹹金產，係嘛？如果我哋行動黨80年代唔反對咧，咪阿哥嘅三寶山就早已經鹹山產，係嘛？關丹依家有 Linus， 如果大家唔反對個輻射咧，就成個城市都產晒。廣東話叫鹹城產，係嘛？依家蘇丹街、自強街嗰班友見到文化遺產又要產，係嘛？如果自強街成條街保唔住，即係鹹街產，啱唔啱啊？所以邊度係粗口啊？所以我講係你哋撲街鹹黨產，你成個黨產晒，成個政權冇晒，邊度係粗口啫？我讀過書啦嘛，係嘛？講翻個猜 CD， 佢個名都衰過人，證明佢要拍 CD 嘅，叫猜 CD。嗱，我係一個 historian， 我除咗翻嚟參加行黨政治，周圍幫手人哋去演講之外，我仲有香港、去翻澳門、去大陸、去澳洲，佢哋都有參加學術研討會。咁我啲朋友同我一齊讀博士嘅，大家都識嘅，40幾歲㗎，有啲已經係大學教書做咗助理教授或者副教授。咁我哋開會嘅時候，大家都做 Asian Studies 嘅，即係 Southeast Asian Studies 東南亞研究。大家都學者，咁平日開會嘅好正經啊，夜晚蘭桂坊飲兩杯咪亂講嘢咯。講咩咧？啊，其中一個香港仔同我講，佢話邱光耀，全世界最大嘅華人政黨係咪中國共產黨啊？係。全世界第2大嘅華人政黨係中華國民黨，即係國民黨，國民黨台灣嘅。全世界第3個唐人政黨，第3大嘅係咩黨啊？亞華工會。第4大先至台灣民進黨，大家明白啊嚇？好啦，我哋開始開玩笑啦。超更優，你哋有冇睇過全世界第1大華人政黨嘅主席個名真係胡錦濤主席嘅咕咕雕啊？冇睇過。你有冇睇過國民黨全世界第2大黨嘅主席馬英九嘅咕咕雕啊？不過我哋睇過嘅蔡司嘅咕咕雕啊。羞恥啊！仆街係嘛？我來自馬來西亞，我馬來西亞華人總會長嘅咕咕雕喺 YouTube 俾人全世界睇晒，呢仲拍手仲笑得我係咪大佬係嘛？我都一學眼淚啦，大佬福建話講嘅屎鼻40歲啊，廣州有句屎鼻杜眼啊係嘛？所以我就決定翻嚟要懟咁個仆街，因為係華社之恥，民族之恥，全世界都睇晒你咕咕雕。包括那水都炸鳩佢，唔係那水講係啊，你俾人睇到條條揈好現世啊，係咪啊？那水咪咁講啊，佢講買話啫，我翻譯啫，係嘛？佢唔係一個好似食唔飽嘅怨婦係咪？成日俾人虐待㗎係咪？即係人哋那水都睇唔起嘅，仆街嘛華工會，好心你收皮㗎，仲出嚟現世咕咕雕。嗱，我講翻一個棟篤笑係真㗎，呢個棟篤笑就係好合理嘅邏輯。大家可以想像未來嘅猜司機嘅仔都會生個仔㗎，即係要生個孫啦。大家知道，如果屋企有鬥記仔，依家嘅鬥記仔玩 internet 玩到出神入化嗰啲鬥記仔係嘛？好醒目㗎。如果猜司機一入去嘅孫，不論男孫或者女孫，去上網去 YouTube 去答佢阿公嘅名，猜司機，出咗一套黑白動作片。佢個孫戇鳩鳩唔知道咁睇，睇足28分鐘，然後走去問猜 CD， 公公，我看到你的咕咕雕了。你不要政治化公公的咕咕雕啊！猜 CD 最中意呢句嘅，不要政治化啦，係嘛？佢最出名啦。好似個男孫咁實實正咁啊，醒目啊！我扮演嘅啫，扮演嘅，唔好介意啊，開玩笑啫。那個孫友再講，公公，那個好像不是婆婆來的吧？你不要政治化公公的那個安迪啊！公公，為什麼你一邊做要一邊看電腦呢？你不要政治化公公的電腦啊！公公，你為什麼要跟那個安迪拍這種片呢？啊，蔡司機就可以回答啦，乖孫，你有所不知道，公公是一個很直接的人來的，公公就直接告訴你真相。當年馬來西亞的華社
很多年輕人不懂得性教育。公公是衛生部長，所以公公就親自拍一套片。我未講晒你就笑。公公拍這套是教育片，是性教育片，來教導馬來西亞所有華社的年輕人要懂得健康衛生的性教育。咁有個孫就講我，公公，那個時候為什麼你們拍黑白的，沒有拍 color 的？外孫，公公也是很直接告訴你，因為我們馬華工會跟國政政府是沒有貪污，沒有浪費錢。我們要節省資源，拍黑白比較便宜，拍 color 比較貴。如果唔係，你話蔡司點回答啊？我真係諗唔到點樣回答啊！如果係我嘅話，我真係切腹喎，我真係切腹。坦白講，如果一個人做到股雕俾全世界睇晒，嗱啲我同你講一個真實嘅説話啦，啲如果你老公真係對唔住你、背叛你，呢個男人仲有咩嘢唔可以出賣？硬哥，如果你個股雕俾人睇晒，你嘅 LP 俾人掟住，知唔知咩叫 LP？ 大家知啊，唔好講啊 LP 啊，知唔知咩叫 LP 啊？OK， 嗱依家教大家個英文啊嚇，馬華工會咧喺差師領導之下咧，佢哋一門學問係最高深㗎。如果你唔識呢個學問咧，你就做唔到馬華領袖㗎。呢個英文字係點講咧？就叫做 carry-ball-logy。Understand? carry-ball-logy。carry ball 嘅學問嚟㗎嚇 ，carry-ball-logy。OK， 所以佢哋係冇波嘅，所以就要 carry ball。大家有冇睇過嗰啲韋小寶嗰啲做公公啊？紮啊，皇上紮！馬華工會係咪都紮？所以馬華工會嘅名咧，我就改個新名叫做馬華工會加呢個公字。呢班友就 carry-ball-logy。大家有冇睇過安華嗰個叫雞嘅鹹帶啊？有冇睇過？佢哋嗰啲搭到 T 咪印好多啲 CD 周圍派嘅，有冇睇過啊？啲我有睇過岩禪嘅拍手。有㗎大家承認啊，我哋出嚟，我哋做人好直嘅嘛，猜司機咁啊嘛，有有冇冇啊嘛，係嘛？嗱，我一睇安華嘅鹹帶，我就知道假嘅。點解咧 ？I'm a historian. I'm a well-trained historian. 我係一個有高度專業訓練嘅歷史學者。你知歷史學有一個最重要嘅學問係咩咧？中文叫做辨偽學、辨偽學，即係辨別真偽嘅學問。比如講《孫子兵法》13章，大家知道《孫子兵法》得13個 chapter 啫。忽然間，山東出土一個大石讀晒14章，我哋做 historian 就去研究呢個《孫子兵法》14章係真係假嘅。結果研究過後覺得係假經，就宣佈呢個出土嘅文物係假經嚟嘅，《孫子兵法》維持13章。嗱，呢個就係辨偽學。而我邱光耀一個堂堂歷史學者，香港中文大學名牌大學，全世界排42，全世界 ranking 42，馬大排200-300萬，全300名。大家用晒，唔好意思，馬大嘅。而我一個名牌大學嘅歷史學者嘅博士專業嘅訓練，加上我從中學開始又睇少少3級片嘅經驗。嗱，呢一點我比較似猜司機人，比較直啲直接講啊！我一睇安華個叫雞嘅鹹帶係假嘅，我一睇就假，因為睇個樣就好似安華，個樣真係似安華。不過睇佢嘅身材，你睇佢個肚腩同佢嘅黏就好似那條。你睇佢個咕咕雕就好似猜司機。所以嗰啲3合1嘅鹹帶係假嘅，我絕對唔會相信㗎。不過大家有冇睇過猜 CD 嘅鹹帶？有睇過唔該拍下手。鹹濕咗幾多啊？猜 CD 嘅鹹帶係真㗎，千真萬確㗎嚇。嗱，你睇埋西嘅撲街政府，安華冇叫雞，佢就整個假片出嚟砌佢生豬肉。我有功用研究李小龍啊！大家有冇睇少林足球一個似李小龍叫陳國坤係我 friend 嚟㗎。我喺香港李小龍會啊，如果喺香港去睇嗰個星光大道李小龍銅像，我有功要起㗎。所以我對李小龍幾熟悉。我香港我見過同大陸我見過有100幾個樣似李小龍，不過打就唔似㗎，睇個樣就似㗎，係嘛？
我描述好似㗎嚇。重要嘅係咩？揾一個樣似安華嘅係太簡單。我又係一個漫畫家，我畫公仔嘅。而安華嘅輪廓啊係好容易扮過嗰啲鬚，一樣嘅，不過身材係走唔甩。所以猜 CV 又拍鹹帶，馬來西亞嘅政府冇叉除。安華冇拍鹹帶，馬來西亞政府叉除2年不夠嘅。你睇到個國家冇？你睇到個國家做緊咩事冇？嗱，講翻猜 CV 嗰單，大家都知道猜 CV 條條飛全世界睇晒，哪隻都睇過，我相信肥婆都睇過㗎。點解唔叉水？點解唔叉水咧？嗱，接就知道啦。我養咗條狗，嗰條狗俾我睇到咕咕釘，我就唔叉水，因為我可以掟住佢嘅 LP， 掟波我住，即係 carry 波我住，依家係掟波我住，掟住福建話嚟㗎，掟波我住，掟住咗佢咧，猜 CV 就成個太監咁樣，成個公公咁唔敢講真話。你有睇過猜 CV 講真話冇？佢話高調穩陣。喺酒店度高調穩陣就有啊！真正出嚟佢俾人掟過我豬個殼，唔敢講真話啦。我俾幾個例子你聽。董教總話我哋馬來西亞華社需要60間獨中再起唔夠，獨中唔夠，猜 CV 第一個跳出嚟，巫統都未表態，佢先跳出嚟，唔需要我哋獨中夠嘅，我哋就學生分配唔平均啫，睇到嘛？呢啲係民族大漢奸講嘅話，巫統都未講，佢先跳出嚟先講，點解？係啦。LP 俾人掟住，巫統講呢啲嘢唔使我講啦，馬華公會講咪得啦，係嘛？佢哋出嚟講咁啊。如果猜 CV 真係有骨氣嘅，佢嘅 LP 係自己自主嘅，好似我 LP 我自己管唔使俾人掟住。佢可以講翻一個更加似男人應該講嘅説話。董教總，嗱我扮佢講啊，我是很直的，董教總，你們是對的，我們華社需要更多的獨中，啱冇？拍晒手掌啦，夠夠穩陣啦，係嘛？不過猜 CV 唔敢咁樣講嘅，佢唔可以學行動黨咁樣講嘅，佢咁樣講咧，佢就死㗎。我就學佢講啊，嗱，如果我學猜 CV 講真話啊，我們華社真的需要更多獨中，獨中是我們民主教育的一環。佢未講晒，俾人掟住啦。INES 關單。人人都反對啦，係咪啊？冚唪唥都換鑊衫，冚唪唥成個佢都拍，真係靚佢啦，係嘛？成個綠居人咁啊，係嘛？不過點解猜 CV 第一個跳出嚟講咩啊 ？INES 只是關單嘅地方性問題，大家不要政治化。呢啲係咪撲街講話？如果猜 CV 講翻似人講嘅話，是的，那個副社說對我體檢可不好啦。我們馬華公會同人民一樣都要反對INES，冇可能㗎，因為掟波個豬嘅關係，佢冇可能㗎，係嘛？再俾多個例子你，林冠英咪最近喺邊呢已經宣布咗財產係嘛？公開宣布財產，大佬你有本事咪學人哋宣布咯？你馬華民政巫統執政嘅州咪宣布咯？佢第一個跳出嚟，你們不要政治化宣布財產啊！係嘛？你們宣布財產嘅話，會危及到我們政治人物嘅家人安全啊！我大佬你講個咩意思啊？我諗嚟諗去諗唔通。宣布財產，如果你冇貪污嘅林冠英宣布咗，會唔會違家庭安全啊？即係證明你有貪污好多錢咯！佢宣布出嚟，咪即係人會標心啊？係嘛？會老笠你老婆啊？係嘛？會綁架你仔女啊？係嘛？你睇到冇？呢啲係鬼拍後尾枕自己講出嚟。如果猜 CV 真係似堂堂嘅民主政治家，對啦。民主政治就是要宣布財產。福建話講，即係是和科領嘅大志啊，因為佢嘅 LP 俾人揸緊住，係嘛？所以我俾大家明白，一個男人如果吊吊揈俾人睇到 ，LP 俾人揸住，仲係男人冇？睇到嘛？佢仲要選咁嘅政黨，外界大選仲使考慮要選呢啲公共黨、太監黨、擲嘅黨，佢擲咗㗎啦，係嘛？仲選咩嚟咧？佢再睇下許子根就一樣，嗱許子根就一樣，人哋講係無血，知係咩無血啊？即係食牛片冇核嘅係嘛？無血係嘛？邊啲人都講足啊，佢自己都承認㗎，《江華日報》頭條講我就係無血咯。我成日揸車去鬧灣，我已經講上，我行嗰地方我一行過個 highway 我就諗到許子根。個 highway 有一個牌喺鬧灣附近嘅，叫做巴丹道中低。
水先啊！呢個係螞蟻話嚟嘅，大家唔好諗多咗啊！你唔好聯想太多。